開車先，而家開車先。哦，差啲上過。哇！隔離仲有個唔知4、2 H 係，而家行過先，準備到總站啦。Yes。有架單車。嗱，各位觀眾，呢個係我心裏講。哦。哇！嗌你慢我行。哎呀，呢度車坑有個人啊嘛，好。咩問題啊？我有咩問題？你有咩問題？而家咩事？冇嘢咪落車咯。到站就落車啦。扮飲水。咩問題？咩問題？冇問題咪落車咯。而家係你唔肯落車喎。一個人啊？咩一個人？咩嘢？冇問題咪落車咯。咩啫？而家係你拖時間。咩一個鐘啊？咩一個鐘落車啦。咩一個鐘啊？到站就落車啦，一個鐘。咩一個鐘啊？驚咩啫？驚咩啫？你泰國人驚咩啫？而家係你想報警喎。喂，站長，呢度有個人唔落車啊！而家係你阻時間啫喎。
咗個時間，而家你係棘住我。我有禮貌喎。青山精神病院幫到你啊！你一個鐘啊？一個鐘落車啦！無限次啊 ，N 次啊，落車啊！我唔報喎，你而家係你想投訴我。而家點啫？落唔落車啊？喂，站長，呢度有個人唔肯落車啊！第二次啦。有咩問題啊？你有咩問題？N 次啊，落車。落車。泰國人驚啲咩啫？你泰國人唔講泰文？你泰國人唔講泰文？你泰國人唔講泰文係咩意思啊？俾咩啊？唔使對唔住啊，你落車得㗎啦。我落車。快咩啊？一個人啊？咩一個人啊？咩一個人啊？落車啦！為何？
你想報警喎？我冇啊！而家係你而家塞住我，我而家開唔到車，而家係你嘅問題。咩禮貌啊？有禮貌啊！落唔落車㗎？泰國人落車啦！泰國人都要落車㗎。而家唔係我想報警，係你想報警啊，先生。好，你叫咩名？我叫名。禮貌啊，有禮貌。有禮貌啊！落車啊！開咗門俾你唔落。我唔落車。喂，係咪差佬啊？呢度有個人唔肯落車啊！而家我趕時間收工。係啊，唔該。陽光碼頭，好唔該。落車啊！幾多次？我唔落車啊！你開門我都唔落車啊！落車。我唔落車啊！落車。落車。落車。我唔落車啊！做咩你？落車啊！落車啊！有禮貌啲啦。車翻廠入油啊！哎呀，你坐低算啦。俾你嘛？俾你嘛？俾你咩？唔使對唔住啊，你而家落車得㗎啦。
家落車先，你而家落車。我唔落車啊，我唔落車。咁你跟我過嚟。我唔跟你過嚟，我唔落車。落車啊！我落車。好啦，今條片就到呢度，感謝 PV9689做泰國人，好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我哋下次見。記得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記得 like。如果繼續想睇我出新片嘅話呢，因為呢我暑期作業未做完啦，所以我可能要4-5至1個星期到先會出一條片嘅，所以呢對唔好意思大家。咁好啦，我哋呢條感謝 PV9689 Studio 做泰國人啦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好，收工。